咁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一個我一直以嚟即係收到好多大家嘅 DM 啊，或者其實我都想講一個 topic 啦，就係如果你問我係重新開始過揀 day trading 呢一條道路，我會唔會重新開始過？或者就係如果有得揀，我會唔會重新開始呢？其實個答案係會嘅，但係有好多原因都令我考慮過係唔會啦，甚至係即係有好多瞬間我係想放棄 day trading 呢一樣嘢㗎啦。咁其實好多原因會去解釋到呢一件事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第一啦，你個金錢上嘅壓力啦，即係無論講緊你買嗰啲 backtesting 嘅 platform 啊，買嗰啲就緊你睇 chart 嗰啲 platform 啊，其實都係一筆嘅錢啦。同埋跟住落嚟，你點樣去做 trade 咧？譬如你買 prop firm 啊，或者你用自己嘅真錢 account，咁其實呢啲都會係一個負擔啦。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其實做 trading 呢樣嘢，一開始用嘅錢係一定會多過你想象中嘅。同埋其實一開始係一定輸錢先嘅，大部分情況下。但係我都會去即係揀 day trading 呢一個，你可以話係一條道路啦，或者係一個我哋講緊嘅一個職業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我會揀啦，但係佢唔係好容易啦。同埋我會，但係因為我唔會用完全同一種方式去開始，我會用一種第二種嘅方式去開始建立翻我 day trading 嘅呢一條道路咯。但係同時間咧，我都唔會即係建議所有人去揀呢一條，即係揀呢一個我哋講嘅職業，或者揀呢一個我哋講緊嘅其中一個興趣去成為自己嘅職業啦。因為其實你做 day trading 其實係比想象中難好多啊！佢唔係睇上去咁簡單，好似你喺 IG 度睇到一條片啊，講緊就係乜嘢，你有求其一個 IFVG 啊，用 ICT 嗰啲策略，用幾個即係每一日幾分鐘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啦。其實完全唔係咁嘅。雖然我都會揀翻 day trading，但我唔會用翻同一個方法去開始啦。咁簡單啲嚟講，其實一開始嘅我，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即係好咩好勁嘅一個人，我都係一個普普通通嘅一個大學生啦。而家嚟講，咁我都係喺度即係喺揾一個正確嘅道路去學 day trading 咧。一開始咁，大家如果知道我一開始就係其實我都係炒 option 開始嘅，因為嗰種即係高風險但係都高回報嗰種方式，對於我哋嚟講，即係我哋可能18歲、19歲係冇咁大一個經濟負擔啊嘛，同埋我哋有大把。即係可以唔好話大把啦，即係多少少嘅時間可以去揮霍或者去用啦。所以其實我哋係可以即係承受多啲風險嘅情況下，我哋就即係大多數你可能見到嘅大學生有炒 option 開始啊，但係都有啲由正股開始，咁都係好事啦。咁之前你可以話我就係即係追 set up 啊，追盈利啊，或者好想證明自己俾大家睇，或者證明自己俾其他人睇。其實可能我真係一個即係被 the chosen one 啦，即係被揀中咗嗰個好勁嘅 day trader，可能係下一個巴菲特啦。但係你要知道，當你去追緊一樣嘢嘅情況下，即係你好想去越快去證明一啲嘢情況，咁你一定係會遇到更加多嘅困難啦。所以如果你問我要重新開始嘅話，我係一定會學好咗 risk management 呢樣嘢先啦。其實你見到我咁多條片，或者我一直以嚟都同大家講話學好 risk management，做好 risk management，做好即係心理上面嘅嘢啦。咁因為你知道，我哋做 trading，無論係你玩 prop firm 都好啊，咁或者係你玩自己錢都好啊，你知道 risk management 其實係大過策略嘅。呢一樣嘢對於新手或者係一開始學 trading 嘅人嚟講，可能冇咁大嘅一個即係覺悟或者醒悟到呢一樣嘢咁重要，係因為你學 trading 嚟講，你想係學一個好有 profitable 嘅策略啊嘛。咁其實你學 profitable 個策略，咁你覺得哦，咁既然我個 profitable 個策略你會令我賺錢，咁點解我仲要有 risk management 咧？我贏錢咪得咯，我唔使理呢啲嘢噶嘛。但係完全唔係嘅，呢一樣嘢。係一定要學好咗風險先啦，同埋你一定係要建立好自己嘅一套 system 先啦，同埋你要學識做完 trade 之後，你要學翻 review 翻自己啲 trade 啦。從嚟嘅時候，我一定會建議你或者建議我自己啦，慢少少啦，同埋少啲幻想啦，唔係咩做幾個 trade 做幾個月嘅 trading 就可以好似 IG 上面嗰啲 influencer 咁樣，好似買架跑車啊，買好多棟樓啊，好多手錶喺度 flex，完全唔會有呢個可能嘅。同埋我希望係自己可以有多一啲嘅紀律啦。但係即係呢一條路雖然係相對上嚟講比較難去開始啦，但係我哋即係你知道喺而家呢個時代，我不嬲都話你喺網上面學到好多唔同嘅 trading strategy，其實係比之前嗰段時間係簡單咗好多嘅。因為點解越嚟越多人你見到可能 IG 或者係身邊嘅人都開始 day trading 呢樣嘢，其實大家可能最見到嘅嘢都係表面嗰一種啦，譬如自由啊、高上下、唔想打工、時間好彈性，同埋想靠自己啦。
但係即係你見到呢一種自由嘅同時，你要知道咗你低估咗嘅就係嗰啲代價咯。其實有好多代價㗎。你做 day trading 或者你問一個 day trader，就算佢已經係好成功嘅 day trader，佢都會同你講，其實我哋喺個 long term 上面嚟講，我哋都係有一個好大唔確定性。我哋有機會可能就係聽日就輸咗成筆錢啦，因為知道如果你玩緊自己錢嘅話，你嘅真倉係冇人管理到你自己風險管理㗎嘛。即係你 risk management，如果一旦做得唔好，你可以一日就蒸發咗50% of 個 account 咁啊，呢樣嘢。同埋咧，一定係心理壓力好大啦，同埋你自己一個人喺間房度望住個 mon 係你控制所有嘢。雖然呢個係自由啦，但係相反嚟講，佢都係好孤獨，你自己要承受晒所有嘢啦。同埋你好容易重複去犯錯啦，你資金上面都會有壓力啦，同埋最容易會失控嘅位就係你俾情緒打敗咗，搞到有啲 revenge trading 啊、FOMO 啊，或者一啲唔好嘅一啲做 trading 嘅一個習慣。咁就係因為呢、個相反性或者我哋講緊多面性嚟講，雖然做 trading 係好有吸引力啦，但係相對上嚟講佢都有好多唔好嘅地方啦。所以其實你要知道，其實好多人想開始係一件好事啦，因為呢個畢竟係一個即係我哋講緊嘅比較自由少少，同埋呢個潛能比較大嘅一個我哋可以話興趣啦，或者一個職業啦。但係都有好多我哋即係睇唔到嘅代價啦，喺一開始嘅時候。所以你見到可能好多即係睇上去好風光嘅 trader，其實佢哋都經歷晒呢啲嘢啦，唔好真係覺得做呢樣嘢好簡單啦。跟住再同大家講少少嘢啦。如果從嚟我哋唔會做啲咩咧？追 daily profit 啦，打 prop firm 係其中一樣好好嘅工具，去幫助自己去，你可以話 leverage 自己嘅 capital 啊，或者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比容易俾自己一個更加容易開始嘅道路啦。但係一旦你開始追 daily profit，或者你想每一日都係綠色，即係 green day 嚟講咧，你就好容易陷入咗個陷阱，就係你想逼自己去做 trade 啊。咁你逼自己做 trade 嘅情況下，就好容易踏入咗一啲唔好嘅 setup 啊，或者係一個未去到 A plus 嘅 setup。咁如果輸咗錢，你會怪自己點解一開始要 trade 呢一個 trade 咧？所以你唔好諗住做追 daily profit 呢樣嘢啦，同埋唔好一開始就用真倉去證明自己可以 flip 得好高啦。因為而家已經市面上有咁多 prop firm 啊，或者有其他一啲方法去令自己可以 leverage 自己嘅 capital 嘅情況下，唔好攞嗰一筆錢，你有嘅錢直接掉晒落個真倉度去，直接可能 risk 好多啊，想 flip 倉啊，呢啲行為，呢啲行為可以短暫內可能做到啦。即係簡單嚟講，其實你做乜嘢都係一個 profit 噶嘛。咁你有機會做到啦，你做到一次之後，係咪真係做到第二次咧？雖然有人同我講話，阿 Min 我一直都知道話，如果你係一個孭100蚊，你每次都係 risk 100%，跟住其實你係 flip 20次左右，你就有1億啦嘛。但係係咪真係咁好彩你做到呢樣嘢咧？所以盡量攞一啲工具去幫助自己啦，去 prop firm 啊，或者就係打一啲唔同嘅比賽賺到多啲錢啊，先至開一個真倉，同埋個真倉唔好用晒所有錢啦。同埋唔好不斷轉 strategy 啦，因為其實大家可能或者有人成日問我話呢個 strategy 好唔好啊？呢一個 setup 好唔好啊？其實我答唔到你好唔好啊，因為你冇一啲真實上面嘅數據去俾我睇，證明呢一個 strategy 好唔好啊。同埋有啲人可能用下個 strategy 就喺度諗緊，究竟呢一個 strategy 係咪真係有效咧？咁你可能係連輸之後問呢個問題啦，但係你知道其實呢個 strategy 你一路以嚟用緊嘅方式，只要啱嘅話，即係你冇違反一啲 rules 嘅情況下咧，其實你係證明咗有用噶嘛，咁你就唔應該再質疑或者去懷疑呢一套 strategy 咯。跟住就係唔好淨係睇 YouTube 學更加多嘅 strategy，唔做 review 啦。因為你做緊 trade 嘅情況下，最緊要係你自己要去明白到你個 trading 上面有冇一啲錯誤啊？究竟你有冇係 FOMO 啊？究竟你有冇 revenge trading 啊？你有冇 oversizing 呢啲問題啊？呢啲如果你唔做 review 係完全唔會知道嘅。跟住就係唔好將 prop firm 成為即係覺得係一個翻身嘅捷徑啊！因為即係 prop firm 係為大家帶嚟咗一個好好嘅方式去係一個低成本嘅試錯啦，同埋有一個高回報啦，有機會。但係佢絕對唔係一個翻身嘅捷徑，因為其實你可能見到好多人用 prop firm 打咗好多錢翻嚟，係一件好事啦。但係其實有好多人或者其實數據上嚟講，其實你係得10幾% 嘅人過到 prop firm 啫嘛。跟住就係得翻幾 percent 嘅人，甚至可能真係 top 1-2% 先可以 pay out 到，甚至係上到 live 或者攞呢個 prop firm 成為一個我哋講嘅職業或者係賺到好多錢嘅方式，其實可能得個0.00幾 percent 嘅啫。所以你要知道 prop firm 係一個好嘅工具，去幫助我哋低風險試錯，同埋有機會有一個高回報嘅一個工具啦。但係佢絕對唔係一個你掉好多錢嘅落去嘅情況就可以成為一個翻身嘅捷徑啦。所以大家要明白到呢樣嘢啦。
同埋你唔好覺得自己明白技術分析就等於識交易啦。而家尤其是喺呢個時段啦，你 Donald Trump 上任嘅時候，求其講一句嘢，New York AM 嗰陣10點鐘，求其噏一個 news，我就要打伊朗啦，跟住 NQ 就跌100點。咁其實呢啲嘢你都要明白到係絕對係冇風險管理，就係控制唔到嘅嘢啦。同埋就係我想講嘅，唔好輸咗錢先開始學 risk management 啦，唔好真係爆咗個真倉先同我講你學 risk management 啦，越早學係越好嘅。所以其實我喺人哋聽翻嚟嘅呢一句話就係、新手最大嘅問題唔係學得太少啊，係太早以為自己係明白晒所有嘢，明白到自己係一個好勁嘅 trader 啊。因為其實你係一個勁嘅 trader，可以係即係越做得越嚟越多嘅時候，就可以明白到自己係一個好嘅 trader 啦。但係你係咪真實上可以靠 trading 呢樣嘢成為你嘅我哋講嘅終身事業咧？其實唔一定嘅，同埋你係要真係 prove 到俾人哋睇係點解做到呢樣嘢噶嘛。咁所以跟住落嚟就係、如果你要打 prop firm 嘅話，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唔好淨係攞嚟睇話 discount 幾多蚊啊，跟住 pay 咗幾多錢啊，個 charge fee 幾多啊，快速分特嘅話上啦，你要自己去比較啦。因為其實市面上而家有好多唔同 prop firm 噶嘛，咁你要去比較呢樣嘢嘅情況，其實有好多唔同工具啦。譬如即係我一路講緊嘅就係用 prop firm match 呢樣嘢啦。咁點解會推薦俾大家？真係我之前一開始就用緊啦，即係一路都用緊呢樣嘢啦。咁就係好簡單嘅啫，因為簡單嚟講，佢就係一個 platform 去俾你睇一次過睇晒唔同 prop firm 之間嘅規則啊，或者就係你可以攞嚟做比較啊呢啲情況咯。因為譬如我哋講嘅一開始你用 Lucid Trading 啊，即係我哋講緊最推薦新手開始都係用 Lucid 呢間公司啊嘛。咁其實點解咧？你可以見到啲真實嘅 review 啊。或者就係點解佢好咧？就係、簡單啲嚟講啦，就係佢個 price 好低咯，相對於其他皮嚟講。因為其實簡單啲嚟講，你知道，即係而家大部分你要下一個50K account 咧，其實係會去到一個100 USD 左右啦，計埋 discount 嘅情況。但係你知道 Lucid 其實平時如果40% off，或者甚至而家有50% off 嘅情況下咧，其實佢係去到70至到80 USD 啫嘛。所以呢個情況下咧，佢對比起其他 platform 嚟講，當然有個價格上面嘅優勢啦。同埋就係你知道 Lucid 嘅 payout 速度不嬲都快啦呢一樣嘢，同埋佢嘅 flex plan 係即係我哋講緊一路以嚟最推薦嘅一個 plan 啦。我哋去玩 platform 一開始要學即係新手開始嘅話。咁其實你用 profile match 就可以好簡單咁，即係睇晒啲，譬如有咩 rules 啊，跟住 challenges 上面有幾多蚊啊，幾多錢啊，跟住 payout 上面嘅 policy 啊，同埋睇下你自己個即係城市，即係香港就唔 ban 啦，但係有機會你喺其他國家生活緊㗎嘛，咁你就可能睇下你有冇機會你喺蘇丹生活緊啊，你有冇機會可能喺巴基斯坦生活緊啊，咁呢啲情況你知道哦冇得用，咁你咪去揾其他 prop firm 咯。所以其實呢個情況下，你就可以比較唔同嘅 prop firm 啦，呢一啲位，譬如有冇啲新嘅，你如果你係打 crypto 嘅，都可以喺呢度睇翻啦。佢就去翻 crypto 呢一個 page，跟住佢就會即係 show 晒一啲新嘅 crypto prop firm 啊，或者一啲唔同 prop firm 嘅唔同 crypto prop firm 嘅情況，你都可以喺呢度一次過睇晒啦。咁即係佢都係一個唔錯嘅平台，去就咁比較翻我哋嘅嘢啦。咁都係分享俾大家睇下啦。譬如之前我哋用緊嘅 Topstep 啊、Apex 啊、Alpha Futures 啊、Tradify 呢啲，其實你見到最熱賣而家最多人最受歡迎都係 Lucid 啦，跟住就係 Alpha Futures 啦。因為之前個50% off 係真係好抵嘅嗰一個 price，跟住就係 Tradify 呢啲，其實只要喺呢度 list 咗出嚟嘅公司，大家都可以去信賴啦。即係有時候你覺得一間公司唔知信唔信得過嘅情況咧，你就可以睇下有冇喺 prop firm match 呢度 list 出嚟啦。有嘅話咁就冇咩問題㗎，大部分。咁跟住咧就繼續講埋落去啦。如果我要重新開始學習，相信即係好多人都問過呢個問題，就係點樣開始學 day trading 呢樣嘢啊？因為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免費課程啊，或者付費課程啊，或者 IG Reels 好多唔同嘅方式去俾大家開始學習。咁如果你要講，其實都係有一個好簡單嘅道路啫。首先你要明白咗你做緊啲咩先啦。你要學習晒即係 market basics 嗰啲嘢啦，譬如你 trade 緊啲乜嘢啊，NQES 係咩嚟㗎？啲 take up point 啊，呢啲 session leverage 呢啲最基本嗰啲專有名詞係咩嚟？咁你要學識咗先啦。咁如果你想用即係用廣東話去聽，你可以睇翻我5個鐘嗰條片啦。咁跟住落嚟，你學識咗呢啲 basics 之後咧，我會建議即係呢樣嘢可能唔係即係大家覺得冇咁重要嘅，但係如果對於我嚟講，如果你叫我重新開始過咧，我係一定會學咗 risk management 先。你要明白到你每次最多係輸幾多錢啦。
一日輸幾多個情況，或者乜嘢條件下你就要停手啦。學識咗點樣喺呢個市場上面生存咗先，你先可以用呢一個 day trading 嘅技能，令到自己有一個更加好嘅生活啦。你唔生存嘅話，你根本冇第二日可以去做 trading 啦。你今日爆咗倉，你聽日就冇得再 trade 啦。你要明白到呢個道理先。雖然佢聽落去好荒謬啦，但係其實佢離你真係好近嘅。如果你係啱啱好你玩緊 prop firm，咁你上完 funder，你今日先上 funder，跟住你今日就爆咗倉啦，咁你聽日咪又要重新打個考試咯。所以其實呢啲嘢係一瞬間發生，所以我先咁強烈建議大家去學好 risk management 呢一樣嘢先啦。同埋跟住落嚟，我想講嘅一個好重要嘢就係乜嘢叫做一個 profitable 嘅策略，乜嘢叫做 profitable 嘅 trading strategy。唔好幻想自己學識一個咩 FVG retap 跟住 break of structure 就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 trader。當然你而家可以用 prop firm 去呢一個工具啦。即係去幫助自己，其實即係有唔少人都證明咗 prop firm 其實係根本唔需要一個好嘅策略就可以賺到好多錢翻嚟啦。因為其實 prop firm 呢一個工具其實某程度上嚟講係好好啦，跟住簡單啲嚟講，佢唔使你 risk size 全部增倉嘅風險就可以賺到我哋所講嘅嗰啲 payout 翻嚟啦。所以 prop firm 係一個例外啦。但係如果你想即係令到自己學習更加多嘅 trading 上面嘅知識咧，你係要學好 back testing 或者我哋講嘅 algo back testing 呢樣嘢㗎。你係要真係攞咗一個5年啊或者10年嘅數據 back testing 嘅數據去證明到你呢一個 profitable，唔係你呢個 strategy 係咪真係 profitable？唔係隨便一個 IG influencer 講出嚟嘅 trading strategy 就有用，你要 prove 俾自己睇係真係有用㗎嘛。咁譬如舉個例子啦。之前好出名嘅 Fabio Valentini 嘅 IVB model 啦，之前有一個好勁嘅 IG influ，即係我哋講嘅 hedge fund manager 叫 Monte，應該係 M 字頭跟住 C 字尾嗰個IG influencer 好勁嘅，大家可以去 search 啦。佢就 back test 咗之前嗰啲 strategy 啦，跟住我都用個 multi chart 去 back test 咗一次啦，就其實係攞到同一個 result 啦，因為我都係用翻佢自己嗰個 code 俾我哋嘅 code 嘅啫。咁就係講緊用 NQ Futures 啦，5分鐘 chart 做 entry exit 啦，ORB construction 啦，跟住就係30 minute chart 就睇個 delta accumulation 啦，跟住個 opening range 咧就係定咗喺 NY 8點半至9點啦，5分鐘收盤過咗個 range high 或者 volume 加埋 volume delta 去到嗰對我哋講嘅 basis 嘅時候咧，就到多一張 NQ 啦。跟住 stop loss 就係 opening range low 啦，淨係做 long 嘅啫呢一個 set up，跟住固定1 hour 啦，跟住淨係每一日做一筆嘅 long trade 啦，跟住 back test 嘅 period 就係呢5年，就係2021去到2026年嗰段時間啦。咁跟住落嚟咧，呢樣嘢先係我哋講緊你點樣定義一個 strategy 係咪 profitable，係咪有盈利性嘅一個策略啊？咁 back test 落嚟，我哋見到原來我哋嘅 net profit 係165000喎。呢5年落嚟，如果我哋淨係用呢一套 strategy，我哋可以寫出嚟嘅 strategy，我哋就證明咗原來 Fabio Valentini 呢一套嘅5分鐘嘅，我哋講緊30分鐘嘅 IVB 用5分鐘做 candle 嘅例子，我哋賺到原來係820幾個 trade 嘅情況，我哋個 net profit 係165000左右啦。跟住個 profit factor 係1.31啦，跟住個 return on max DD 係6點幾啦，跟住 monthly return 大概係2500左右啦。有呢啲數據嘅情況下，你先係第一步證明到呢一個 trading strategy 係 profitable 嘅。我哋講緊真正意義上嘅 profitable 啦。咁都有 equity curve 同埋 run up 同埋 draw down 呢啲啊。你會見到呢個係一個相對嚟講可以話係平滑，但係唔係最平滑嗰種 trading strategy 啦。佢都有經歷過一段好大嘅 draw down 啦，你都見到。所以你要去不斷去 back test，可能去 fine tune 嗰啲我哋講緊嘅數據啊，個 delta volume 要幾大啊，個 breakout 個 bubble 要幾大啊。咁呢啲嘢都係不斷你去 fine tune 或者去冇話 fit adjusting 啦，因為冇即係盡量冇去 fit adjusting 揾到一個最完美嘅策略啦，因為唔一定揾到嘅，同埋你揾到之後係 forward testing 都唔一定會 work 嘅，所以只要你揾到一個 trading strategy 係符合到一個 profitable 嘅定義就可以啦。你就可以見到，譬如原來呢一個策略喺800幾個 trade 之間有400幾個 trade 係 winning 㗎啦，跟住 win rate 係大概60%左右啦。Average trade 係 expectancy 係200蚊左右啦，所以你會知道，你見到起碼要有一個你 average trade 或者我哋講嘅 expectancy 係正數，你先會即係肯定100% 同我講話呢個 strategy 係 profitable 啦。跟住你仲有機會可以做埋啲 shuffle trade analysis 啊，或者 Monte Carlo 呢啲你都可以做一做啦，咁就喺唔同情況下知道話原來你呢個 trading strategy 原來就算喺極端嘅情況下都係賺到錢嘅，咁就 OK 啦呢一啲位。
甚至你可以即係講緊 backtest 埋啲 confidence interval 啊，或者就係啲 expected return。咁你最基本最極端嘅情況下，你都見到哦。原來95%所有 case 嘅情況下，我最少一個 trade 嘅 expectancy 都係60幾蚊。咁你知道就係、起碼你對於我嚟講話最唔好嘅情況，個 market 唔係跟住我心思行嘅情況，最差我每一個 trade 長久落嚟我都係賺到60幾蚊，之都係叫 profitable 咯。我覺得對於我哋嚟講。咁譬如之後或者加埋個 cost 嘅情況下，咁你都見到哦，雖然個 profit 可能低咗少少，低咗15000蚊左右啦，但係你見到呢啲我哋講緊判斷係咪profitable strategy，譬如 profit factor 啊，或者 FA trade 嘅 expectancy 呢啲啊，都係一個正數嚟講，咁你先知道係一個我哋講緊嘅正數嘅 strategy 噶嘛。咁你點樣做呢啲即係 backtesting、algo backtesting？其實有好多方式啦，譬如用 multi charts 啦。咁 multi-charts 係即係其中一個 platform 俾大家去用啦，或者就係你可以用 Python 去 backtest 啦，你用data 唔係好識讀 data bento 嗰個 app 啦，去買 data，跟住再翻嚟 Python backtest 都可以啦。或者最 basic 你可以即係再去問下，因為其實而家你用 AI 都好方便啦，即係無論係你 backtesting 或者佢甚至幫你 read chart 啦，其實相信幾年後可能根本唔需要我哋坐喺部電腦面前做 trading 啦，即係可能 AI 搞掂晒所有嘢啦，所以你都可以問下佢究竟對於你嚟講，可能你用緊 MacBook 啊，你用緊 iOS system 啊，你可能未有咁好嘅電腦去做 run 呢個 algo backtest，你手機上面有冇啲方式可以去做到 backtesting 嘅例子？咁你都可以問下 AI 去幫自己手啦。咁學完點樣去揾一個真係 profitable 嘅 trading strategy 嘅時候咧，咁之後我希望大家就係 focus 喺一個 market、一個 section、一個 setup 就可以嘅啦，唔需要好多好多種嘅 fancy 嘅 setup 嘅。其實你真係做好一樣嘢，即係我哋講緊嘅，你做好同一樣嘢，每日 repeat 咁情況下咧，就係最適合自己啦。簡單啲嚟講，跟住同埋做 journal 啦，做 trading journal 啦，一定要做呢樣嘢啦，記錄每一個做 trading 嘅盤前、盤中、盤後嘅策略。即係決策都係好重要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即係每一個 trader 都唔一樣嘅，佢唔係一樣，即係唔會就算我俾一個肯定 profitable 嘅 strategy 俾你，我俾10個 trader，佢哋 come out 嘅 result 都唔會一樣嘅，因為有啲人一定會 FOMO 啦，有啲人一定會 refrain trading 啦，所以做 trading journal 先可以最好咁即係幫助到自己，即係點樣 improve 啊？你係咪喺心理上面需要 improve 啊？定係你喺邊一個情況下需要 improve 啊？跟住就係做 review 啦，其實同做 journal 好似啦，就係揾到重複嘅錯誤啦，建立好即係篩選咗啲錯嘅嘢，跟住再建立自己嘅 playbook 都係好重要啦。跟住如果你問我學翻一種 trading strategy，我真係會建議大家如果真係有時間可以學下 order flow 呢樣嘢啦，學下 footprint 啊，學下 heat map 呢樣嘢啊。因為其實呢種 strategy 我哋講緊嘅 order flow trading、footprint trading、heat map trading 咧，其實係可以融入所有 trading strategy 入邊嘅。無論用緊 support resistance 啊，其實你都可以攞嚟睇下邊一個位係真正有 support 啊。我哋講緊 heat map 上面邊一個位 resting order 最多喺 RCT 上面嚟講，咪就係個 liquidity 嘅位咯。一個 FVG 係咪真係一個 FVG？你咪睇翻個 candlestick 跨越嗰陣係咪真係冇乜嘢 order 喺嗰度咯？一個 order block 係咪真係一個 order 嘅 block？咁你咪去睇翻 footprint chart 嗰度係咪真係好多 order 喺某一個 price level 上面咯？所以呢啲位都係即係如果你問我重新學改個 trading strategy，我會即係學咗 order flow 先咯。跟住建立晒呢度成個 system 咧，你就可以考慮去打 prop firm 啦。即係做完 demo trading 嘅情況，你就可以打 prop firm 啦。咁跟住就係 sell 下自己啦，就係你要記錄低自己嘅嘢啊嘛。我哋講緊咁做 trade 之前、做 trade 途中、做 trade 之後，都係需要做記錄啦。點解要入場？呢個係咪我 set up 風險係咪符合咧？咁呢個就係做 trade 之前你要明白到嘅嘢啦。做 trade 途中，你有冇跟住你嘅 trading strategy 啊？你有冇 adjust 你嘅 TP？有冇 adjust 你嘅 stop loss 呢啲嘢？你有冇俾你嘅情緒影響咗你嘅 trade 啊？原來你係做咗10個 trade，咁你咪 over trade 咗咯。今日咁你要知道你做 trade 途中係有呢啲嘢去要判斷，要去記錄低啦。同埋做完 trade 之後，你要去判斷翻呢一筆 trade 係咪值得我去做咧？呢一筆 trade 係咪一個 triple A setup，或者呢個 trade 係咪一個 A plus setup，你都要知道啦。同埋呢個做 trade 途中，你有冇犯下啲咩錯誤？下次要改啲咩咧？都係你要做 journal 先去明白到一樣嘢啊。咁就係建立咗 AEK 或個 .com 啦。咁遲啲就會過多可能1個星期左右，我 fine tune 完所有嘢，我就會逐步開俾 public 去用噶啦。咁佢有幾個幾唔錯 function 啦。咁其實好即係最主要嘅 function，相信大家最想要都係我哋講緊呢個
就係交易日誌呢樣嘢啦，就係做 trading journal 呢樣嘢啦。咁就係譬如原來你做完啲 trade 之後，舉個例子啦，你知道咗哦，原來我今年做咗31個 trade 啦，win rate 係77%啦，總共 profit 係43,000蚊啦。average 嘅 RR 我哋講緊14啦，跟住 profit factor 係9.06，咁呢啲嘢都係方便大家去睇翻啦。跟住盈利分析啊，譬如哦，原來我每一個 loss 係700幾蚊嘅喎，跟住原來我最大嘅一個最差交易係-2000喎，跟住原來我而家最大連勝係7連勝緊，跟住我最好交易日係原來係5月9號呢一日。咁呢啲持倉時間呢啲都係一個方便大家去睇翻啦，最仲有啲譬如唔同嘅 chart 去俾大家去睇翻啦。跟住，譬如就係你可以 lock 翻啲 journal 啊，入場價、出場價呢啲啊，草中嘅情緒係點啊，個策略係點啊，跟住進場嘅理由啊，檢討筆記係乜嘢啊，你都可以 cap 圖去呢度再 upload 翻上去啦。咁呢啲都係一啲第一個即係途中你要明白嘅嘢啦。跟住就係一啲唔同嘅交易分析啦，就幫大家去點樣成為一個更加好嘅 trader 啦。譬如我就同你話。原來我咁多筆 trade 入邊最差嘅一個問題係咩啊？原來我有 over trading 嘅問題咯。我 over trade 咗兩筆就輸咗300蚊，最大嘅問題就導致咗我輸咗2000蚊咯。呢一個位，原來我最強嘅優勢係有 big trade signal 嘅時候做嘅 trade。原來我係呢三筆嘅accumulated 嘅 profit 係11,600蚊。原來我下一筆 trade 之前我要修正咗 over trading 呢一個問題先。咁跟住呢啲嘢，你都要即係好多唔同嘅 data 去俾大家去令到自己成為更加好嘅 trader 啦。咁希望大家之後可以即係用得開心又用得舒服啦。呢一啲位，所以我都不斷去 fine tune 緊啲嘢啦。跟住就係盤前嘅 checklist 啊，有冇 check 新聞啊，有冇 confirm 咩 market bias 啊。跟住譬如你咪要 mark 嗰啲 support resistance level 好重要嘅阻力嘅支撐位，咁你 mark 有冇 mark 到啊？跟住你心理上面你而家咪好冷靜啊？咁呢個就係盤前嘅清單啦。譬如仲有啲咩就係講緊，原來你有好多唔同種策略，邊一種策略最好？原來係個 delta divergence 同埋個 big trade signal 喎。原來你 big trade signal 係有3個 trade accumulated 係有11,000蚊左右個 profit 啦。咁呢啲位都我哋講緊嘅，你點樣去有一個好即係 playbook 寫成一個規則啦，同埋呢啲嘢，同埋做咗一個幾好嘅，我覺得自己幾好嘅 function 就係一個暫停交易嘅呢一個位啊，就係、當你覺得你控制唔到自己嘅情況下，咁你就 click 呢個 button 啦，佢就會譬如我哋講緊，我要搞一個2分鐘嘅一個嘢，咁你呢2分鐘內咧，你係出唔翻去嘅，除非你答晒呢度所有問題咯。即係點解你要暫停交易？譬如你話我輸咗錢之後，我想 over trade 啦，而家我想 reframe trading 啦，跟住你要寫晒佢咧，同埋有啲咩？譬如有啲 checklist，譬如乜嘢拉翻你翻市場啊？譬如就係、我因為我見到 NQ 係咁升緊，所以我想翻返去做 trade。譬如就係下一筆交易之前，你要做一個明確嘅 set up，咁呢啲咧，你係要答晒所有問題，你先可以離開呢一個 page 嘅。但係即係如果你要夾硬刪咗我呢個 page，咁都冇用啦。但係我真係希望呢樣嘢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所以就建立咗呢樣嘢，俾方便大家啦。咁之後就會開俾大家用噶啦，我就要同大家講噶啦。咁當然啦，我會想講一講就係、有啲人我唔建議你而家開始 trading 嘅，你學習 day trading 咯，甚至譬如啲咩咧，你想3個月內翻身嘅，你嘅情緒好唔穩定嘅，你係淨係想要贏錢嘅 signal 嘅，你係借緊錢去交易嘅，你唔願意攞少少時間去做 trading journal 嘅。你接受唔到長時間內嘅學習或者長時間內嘅做 trade 係冇成果嘅，你冇一個穩定嘅收入，或者你冇一個穩定嘅現金流，你唔願意 refill，你淨係將 trading 攞嚟逃避現實、逃避9至5嘅嘢咧。如果你係上面呢啲人，我都唔建議你去做 trading 啦，因為 trading 可以改變人生嘅，雖然，但係佢絕對唔係攞嚟一種逃避你現實嘅一種工具啊。你要明白到頭先我講咁多嘅嘢以嚟。即係你明白到有咩唔好啦，譬如呢啲代價你要知道啦，甚至你可以話我之前係因為入咗廠，係因為做 day trading，你都可以咁講啦。但係你要知道做 day trading 係完全真係冇你想象中咁簡單嘅，即係要學習好多嘢啦，同埋不斷學習啦。你見到其實由一開始我用緊 ICT，甚至而家去用 order flow，甚至而家不斷精進緊學緊加埋 exposure 啊、options level 啊，甚至 algo trading backtesting 呢啲，其實你都要不斷去學習所有嘢㗎。好多嘢都係你做咗 trade 好唔好，你都係自己開始啦。所以如果你問我會唔會重新開始過，我會啦。但係我會學得咁慢啦，同埋我會重視風險多啲啦，同埋我會由第一日開始就建立個 system 啦。
你可以去即係學習好多唔同嘅嘢噶嘛，即係我哋講緊係做 trading 嘅呢個世界上面，即係無論你係由睇到一條5個鐘嘅片，你明白到我，跟住你學到唔同嘅 ICT 啊，甚至 order flow strategy，跟住你有啲咩唔明，你可以問我啦。咁呢啲嘢嘅情況，即係你而家呢個我哋講緊嘅2026年啦，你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去學習 day trading 噶嘛。所以如果你要問我會唔會重新開始，我會啦，同埋我會轉一種方式啦，我唔會一開始就炒 option 啦，我唔會一開始就輸隻所有錢，跟住重新要學過所有嘢嘅情況，即係我唔希望大家又踩翻我踩過嘅坑啦，所以你先見我會整呢一條片啦。咁之前應承過大家嘅有個 book map 同埋 heat map 嘅教學啦，咁就之後再拍啦，因為呢一條片我想拍咗先啦。所以如果你問我會唔會重新開始 day trading，我會學啦，但係我會即係個步驟係點，或者個即係心路歷程係點，或者我希望如果重新學習過到一個新手嚟講咧，我會建議你學翻呢一度成個套路先啦。咁你簡單啲嚟講，最重要嗰一句都係你要喺呢個市場度生存咗落嚟先，你先可以即係用呢一樣工具，即係用 day trading 呢樣嘢去令到自己有更加好嘅生活噶嘛。咁唔多講啦，咁跟住落嚟都係下一條片，應該就真係會係個 heat map 嘅教學㗎啦。咁最後嗰句都係希望大家 float firm 即係有打 float firm 就賺得越嚟越順利啦，打真倉就 flip 得越嚟越好啦。最尾都係嗰句啦，身體健康啦，呢一句嘢唔係講笑啦，因為如果你知道我發生咩事咁就知道啦，唔知就都係嗰句祝大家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我哋。